哈哈哈！又俾我哋遇到個唔愛惜車價、唔使冷文網嘅香港司機。我哋要喺呢度長住落去，搞到個冷氣變臭，變到臭晒。師傅，我部 Tesla 個空調開咗等於冇開咁，一啲都唔涼嘅，而且個吹風啊吹出嚟一陣噏味，搞到我成日咳。咁你稍等下，我先幫你檢查下先。我幫你檢查過部車噶，你部車上面個散熱器同埋冷凝器上面咧，塞滿晒啲木棉絮啊、蟲絲啊同埋啲泥沙，塞到實一實啊。散熱唔好，製冷點會好啊？我哋幫冷凝器同埋散熱器做咗個深度擦洗，用低壓水慢慢咁沖洗，唔會整傷個散熱片，將入邊啲污糟嘢全部沖走晒，洗完即刻恢復翻製冷效果，用電少咗，行得仲耐啲添。原來係咁，咁陣臭味咧？你話咳有味，問題就出現喺個蒸發箱同埋冷氣濾芯，跟住就係個蒸發箱啦。呢個位最容易滋生霉菌，啲噏味啊同埋啲霉味就係從呢度出嚟噶啦。我哋會用內窺鏡做可視化深度清潔，邊度污糟邋遢一眼就睇晒，再用專用嘅無水清潔劑配合殺菌除味劑，將潛伏喺管道深處嘅霉菌啊、細菌啊徹底 KO 咗佢。跟住就係冷氣濾芯啦。你部特斯拉總共有6個冷氣濾芯，車出邊嗰啲咧就擋樹葉啊、蟲仔啊，咁車入邊嗰啲就係隔 PM2.5同埋臭味。你呢啲濾芯啊，長時間冇換啦，全部濕死晒啦，同你換咗，全部換咗做慢排嘅濾芯。車出邊嘅係 HEPA 加活性炭，專擋啲大粒嘢；車入邊就用天然活性炭，高效隔走 PM2.5、花粉啊同埋臭味咁啊，雙重保護，提升車廂嘅空氣質素。最後仲會幫你做超聲波霧化殺菌消毒，微米級嘅霧化消毒，360度無死角咁覆蓋晒成個冷氣風道，甲型流感病毒散滅率高達99.99%噶。哇，成個套餐咁全面嘅，咁要幾錢啊？依家途虎養車做緊優惠，特斯拉專屬冷氣保養5合1優惠套餐，只係2399蚊，包含冷凝器深度擦洗、蒸發箱可視化深度清潔、更換車外冷氣濾芯、更換車內冷氣濾芯、超聲波霧化殺菌消毒。咁抵，咁點樣落單啊？點擊視頻下方個 link，下載途虎養車 app，上線綁定你嘅車型就可以一鍵睇到晒噶啦。